今日係中山第3個4代宅陰陽遇神樣板間開放嘅日期啊！咁我哋亦都肯定係唔可以錯過呢個熱度啦。今日我哋過嚟一探究竟。嗱，咁我哋上到嚟小區啦，呢個小區園林咧，同樣都係4代宅標準嘅架空式園林，一眼睇過去真係好酒店式噶啦。咁對比翻之前我哋2個4代宅嘅園林咧，我覺得呢度係屬於一個加分項嘅，因為上到嚟一個觀感非常之敞亮。咁現時佢對比之前2個4代宅嘅戶型有咩區別呢？我哋即時上去睇下。嗱，咁現時咧就有119、153、179嘅3個戶型啊。咁現時開放咗係119同153。咁其實153同119咧就係大細嘅區別。我哋睇下119呢個戶型。咁入到嚟119嘅成個呢個陽台大概20零個方咧係不計算產權面積嘅。我哋可以打出去望下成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啊，就好似一個酒店式管理嘅氛圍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基數嘅樓層，偶數嘅樓層咧就會少咗出邊呢個陽台嘅。咁入到嚟咧，成個呢個客廳開間咧大概有5.8米嘅。啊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就會睇到一幅全落地嘅玻璃窗。呢個落地玻璃窗係3層嘅隔音玻璃啊，抗風抗熱同埋抗震㗎啊。咁成個客廳咧5.8米，好闊落，同埋佢而家嘅標裝咧就係成屋都全帶嘅風管機啊。咁我哋過嚟咧就係呢個就係119嘅廚房啦，就兩邊位嘅，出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啊。咁119同153咧最大嘅區別咧就係少咗一個套間啊，就係少咗套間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如果係119咧呢度係唔係套間嚟嘅，153咧呢邊係套間嚟嘅。咁我哋再翻過嚟主人房呢邊啊，佢就呢邊咧就3個房間，其實嗰3個房間即係客房咧都會比較闊落嘅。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就都係做咗個南北通嘅一個設計，同埋全落地嘅大玻璃窗，而且咧再加埋主人房出去咧會有一個陽台啊。平時喺呢度夜晚睇下風景咧，傾下偈啦，整翻杯8+1咧都係比較 OK 嘅。咁全屋咧都係帶現時呢個係交付嘅標準嚟㗎啦，整體交付嘅標準。咁其實咧就呢隻戶型咧就見仁見智啦，比起傳統一般居住嘅戶型咧可能會差咁少少。呢個戶型稍為更傾向於酒店式嘅一種觀感。如果係有興趣嘅，隨時俾電話我。